你伸直隻手先，向前先，係啦，兩隻手伸直嘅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咧慢慢咁樣拉後，係啦，出力拉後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好叻喎，好，慢慢放翻，伸翻直，慢慢伸翻直，係啦，係好叻喎，嗱，試下個人放鬆啲先，個膊頭唔好咁縮起，係啦，好，再拉後，再試下拉後，出力。哇，好力喎！真係唔怪得知你隻手力咁好啦。好，慢慢放就慢慢又伸翻直。係啦 ，OK， 好，再嚟。嗱，陣間動作咁樣調轉嘅，頭先拉後啦，陣間咧就向前，咁樣。嗰條帶喺後邊。係啦，陣間幫你整，係啦，唔使緊張，我會幫你整嘅。係啦，亦都唔會整到你個身，箍住咗先，係啦，箍住個輪椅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咁樣揸實佢，揸實佢，係啦，呢度咁揸實佢，冇錯啦，好揸實，係啦，握實啲啊。好啦，跟住試下咁樣向前推，係啦，咁樣伸直佢，係啦，伸直佢，係啦，隻手伸直，左手伸直啲，呢隻手要伸直啲，再直啲，係啦，捉實佢，係啦，一，係啦，好，再嚟，二，係啦，出嚟，係啦，出嚟，係啦，伸直佢，好。好，三，係喎 ，OK 喎，四，呢度以前斷過，家下冇痛啊！以前跌過落。以前跌過落地啊嘛，而家冇痛啦。而家冇痛，不過行得唔係好好。唔慢得行得好好，好，好捉實佢，好捉實，好啦，跟住好似頭先咁啊，伸直隻手先。伸直隻手先，係啦，又係向後拉啦，向後拉，一，係啊，出力，一，好，放鬆，二，好，再嚟，三。好，放鬆。四，好，再嚟。五，感謝觀看，記得點讚關注我。